全部最主力嗰啲都冇冇嚟嘅。OK OK， 可能嗰邊有賽事。可能。因為識㗎，佢哋嗰條波都。兩堅有冇俾人投訴？有冇咩？有冇俾人投訴兩堅？俾人投訴？傻閪啊！佢重申佢係冇人傻閪噶。我知啊，我聽到傻雞。即係你都聽到嘅。係啊。咁即係個條友有問題啦、啊。我呆，佢我聽到之後我呆咗望住。喂，但係我發覺讀真係都幾似嘅，死傻閪小學雞都有啲。啊，周遠咯。都有啲音似嘅。嗱、啊，我點知要跟？星期六有一球员被梁浩坚吹了走步定出界之后，他说对面队的犯规，然后就说傻閪，即是应该是对队的话他傻閪，之后他就在那吵在那聊交嗌啦，即係喺度問球證，做乜點解唔吹犯規啦？之後梁浩堅就話：你撩人先㗎，傻雞。佢咁樣同人講啊？係啊。十八差五十名 ，OK 喎。係啊，之後後屘，之後後屘，人哋嘅隊長坐埋嚟同我講。你好啊，我是隊長嚟噶。你啲球證話我哋個隊員傻閪喎。佢聽啲咩？我都唔知。八板。佢話佢小學雞。係啊，之後臨走，之後球證走咗之後，我仲喺度執揾嘢。之後佢質問我，你有邊個姓？我同你講話唔話得你知，私隱嚟。
對上一次見佢，佢已經係射唔入噶啦，我想講。對上一次見佢。好似係上個禮拜，冇咗。但係昨天係入嘅。快咪進攻，五秒。好啊，一分鐘，30秒。
剩下十秒，五秒。